好耐都冇飛過韶關啦。哇！你食廣腸係咪得？出嘅。哇哇哇！嚇！聽講呢度嘢係新開嘅，大家如果想去買衫嘅話就唔好嚟啦。海報嘅。好食。哇哇！都係你哋啊！呢個啊，好似話係芒果味嘅雪糕。但係咪因為執笠都要改？
買到你一個。全都自心，